早晨，早晨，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收睇新一節師兄陳述啊！今節又擺翻個呢啲南傳佛教聖物喺度，呢排做咩事又攞翻晒啲南傳佛教聖物？因為咧呢個南傳佛教聖物就係最近啊新速速嗰啲咁樣，因為呢個咧係我一個咧即係點講咧？我對呢個師傅近排咧唔知點解我覺得幾嗱，我唔係賣廣告，唔關我事，我冇 commission 嘅，我純粹自己個人喜好嘅，大家聽就聽，唔聽就罷。即係只不過係我自己個人咧，我覺得呢個師傅咧係感覺上咧。就因為你話喂唔係泰國大師大把好多係嘛？即係講出嚟嘅個個都大師好貴咁啊！啲牌個個都幾萬幾十萬嗰啲咁樣。但係如果你話一啲叫做啱啱三幾年嘅牌，而個價值上又唔係太貴，而我又唔覺得個師傅暫時未係話太過商業嘅師傅咧，咁我都覺得佢嘅前期嘅聖物咧都可以值得去考慮下，因為唔貴啊嘛，即係呢啲價錢唔貴，所以就可以考慮下。就係龍坡拉架呢個咩嚟嘅咧？五鬼睇下先佢名叫咩？五鬼運財嘅聖物啦嚇，五鬼運財。咁好多人聽到喂五鬼運財喎，係咪有鬼嘅咧？唔係啊，呢個唔係陰牌嚟㗎，完全係一個正牌，正到冇得再正，因為佢係純粹法術牌嚟嘅，唔係一啲養隻鬼喺度，唔係養五鬼，唔係一聽到話五鬼咧就係諗起婆蘭等嗰啲啊，五鬼新娘啊，或者有啲五頭鬼啊，啲柬埔寨嗰啲師傅有啲五頭鬼嗰啲咧，就唔係嗰啲係真係養隻鬼喺度嘅。咁咧，即係我而家好少嘅，即係我又唔係好抗拒養鬼，但係我覺得冇乜必要。如果一般嘅人就無謂啦嚇，因為你又唔係公開任何嘢咧，你整隻鬼屋企自己俾啲自己俾壓力自己仲衰。即係你諗住請個牌翻去招財，點知自己有壓力就唔好。咁首先咧就講下咧呢個師傅呢個聖物咧，即係嗱佢講呢個叫五鬼運財嘅點講咧？泰國人咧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同我哋中國人有少少嘅概念上咧就要大家要搞清楚嘅。泰國人如果你去將泰文一啲呢啲佛牌咧，對佢哋嚟講可能就冇乜話佛唔佛牌嘅。佢哋呢啲叫護身符，即係講得清楚個符。我哋中國人咧嗰啲符咧就一張黃紙朱砂、黃紙墨書寫條符，最多咧燉多兩滴香灰落去咁啊整條符。咁但係咧泰國人嘅符咧就執咗好多呢啲咁樣嘅林林總總，塞滿咗好多一啲咧對佢有寓意嘅嘢擺落去嘅。咁所以咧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符，就唔係話真係話咩。即係有啲人話我係咪要點樣供奉啊？或者係點係咪擺塊牌？其實咧，即係有陣時就唔係咁諗法上係有少少睇下佢，因為佢唔係供緊一啲祖師爺，亦都唔係供緊五鬼啊，所以又唔關事。咁講開五鬼咧，首先咧就我都理解下咧，即係五鬼喺我哋中國傳統上面咧，一啲民間信仰上，五鬼搬運好多陣時都聽到啦，係咪先？尤其是一啲神功上啦，神功上茅山最出名嘅五鬼搬運啊嘛，五鬼搬運通常咧就係搬運一啲即係嗰啲叫咩啊？吞咗嗰啲鐵釘啊、玻璃吞咗落個喉嚨之後啦，五鬼搬離啊，等啲祖師爺幫你搬走咗嗰啲嘢，搬離開你個身體咁啊，等你冇事咁樣。因為當時都係講到明就係話有個咩啊？嗰陣時好似話電視啊，即時拍完之後咧入醫院照冇咗噶嘛，好似話相傳。咁個師傅都出名嘅。咁呢啲五鬼嘅搬運咧，我哋一般喺我哋中國傳統上呢啲神功上都非常之流行。咁但係如果問翻以即係小弟嚟講咧，我去用五鬼搬運咧係真係有用過嘅，真係有用過。當然就唔係搬鐵釘，唔係搬玻璃，係搬財。真係點樣搬財咧？即係唔介意都同大家講啊！即係小弟咧，因為當時學神功咧，就乜春就都去試下嘅，即係咩都去試咧，就係咩都諗，咩都試，就係如果我哋可以將一啲鐵釘啊、玻璃咁樣喺個喉嚨度搬離開佢咧，即係理論上正常。我諗翻一樣就係可以將嗰啲嘢有啲嘢搬過嚟你嗰度嘅。咁我就第一時間諗，喂，梗係搬錢啊，大佬係咪先？人啊最緊要咩啊？你整咁多嘢都係為錢啫，唔係為錢唔通點樣為咩啊？唔通為有啲咩為啊？冇噶嘛，最緊要有錢。咁好啦，咁樣搬錢點搬咧？咁我小弟都真係曾經試過3次就衰啦，係嘛？衰第4次就冇咗啦，冇第4次，第3次已經係未最尾啦。
因為啲師公罰你啦啊，咁啊點樣咧？就係將人哋嘅財運搬過嚟自己度。咁啊行下街，無端端見到有條友啊，你條友身光頸靚喎，樣衰衰咁樣啊，搬下你啲錢過嚟先，搬下俾我先咁樣。咁啊當時咧，即係呢個咧就唔好學啦，係咪先？不過學得神功就我覺得你又冇辦法去完全唔去嘗試呢樣嘢，因為你要知道嗰樣嘢得唔得啊嘛。咁你唔係真係自己吞落釘落去試㗎，係咪先？啃死咗大鑊係咪先？咁你梗係試下搬啲比較虛浮啲嘢，睇下得唔得啦。咁我當時就係試咗2次咧，去試下啲路人甲嗰啲搬人啲財運，得㗎喎，真係得㗎喎。咁啊個反應就會極快喎，即係講緊係一個禮拜，我嘅印象中係一個禮拜咁上下咧，已經係有反應。即係因為小弟嘅工作入息咧係浮動㗎，所以我係非常之容易察覺到我嘅財運有冇上升，有冇提升。唔係話嗰啲人為佢打政府工嘅，做 office 嘅，日日喺度拗腳趾，佢都出過份糧㗎啦。佢做啊36，唔做啊36，所以佢嗰啲人咧，你吹咪財吹嚟都嘥氣，都冇意思，因為你本身你做唔做係嗰份糧。唔同我哋呢啲好苦況㗎嘛，係咪先？政府突然之間唔俾你開工咧，你係大件事嗰啲咁樣。咁啊，所以咧好明顯嘅，吹咗2次，哇，好旺好勁咁樣。第3次咧就唔敢再搞啦，啲師公就俾嘢你嘆啦。就第3次咧就錢都未到咧就開始病啦。咁啊，我嗰下咧突然之間就諗啊，哇，點解病得咁勁嘅咧？睇咗又中醫又西醫，後尾配藥自己睇，足足病咗20日啊，20幾日啊。咁我諗，我理解啦，即係可能啲祖師爺就同你講，喂，僆仔夠咯喎，你知道搬到就得咯喎，唔好下下走去搬，你唔好以為即係陽界人界裏邊咧管理唔到嘅嘢，我哋靈界都管到你嘅喎，你走去咁樣搬咧，其實係唔得嘅喎咁樣。咁我知道咗之後咧，原來搬人哋嘅財咧，除咗搬財之外，就會搬埋人哋啲病，或者搬埋一啲人哋嘅唔好嘢都會搬埋過嚟，因為你冇得過濾㗎嘛，你要理解呢樣嘢。所以五鬼係偷運呢啲搬運呢啲嘢咧。佢有陣時佢唔會過濾嘅，佢總之yes sir，我過去搬咁啊，好似有幾個人去搬完之後，懟埋你一嘢塞咗你個身度啊，跟住但係可能你唔知塞啲咩，好彩佢當時塞嘅係可能傷風感冒，如果佢塞咗個 cancer 俾你仆街啊，真係大鑊。咁所以咧呢啲嘢就唔好試啦嚇，即係各位真係唔好試，聽咗就算啦嚇。咁我哋咧一般五鬼，我哋喺中國傳統上法科即係叫做神功裏邊五鬼我哋吹財用五鬼，其實就唔係嘅。咁我哋好多種方法嘅，一般而家小弟去用咧，通常就係行一啲上壇兵馬啦嚇，上壇兵馬依5型兵馬或者係趙元帥嘅5路財神去招財啦。咁呢啲我就覺得比較安全，因為佢哋係有網管啊，或者係叫做咧有依據地去幫你去搬一啲錢嘅，即係佢唔會話黑埋眼求其唔知點樣喺度撚空手變出啲錢過嚟懟俾你，就唔係嗰啲咧，就唔知啲會唔會搬咗啲唔知咩因果俾你。咁通常咧一啲上壇嘅正規嘢咧，佢搬埋嚟嘅嘢咧都係有根有據，即係可能你本身要有，或者係你如果你話你基本上10年20年都冇錢嘅咧，咁佢都搬你唔到嘅。咁你就要自己搞咯，即係自己要補啦，補財先啦，要補一個財。你唔補財何來有財咧？首先你要補財啦，同埋你要將一啲擋住你財嘅嘢掃乾淨啦，即係財神行埋嚟頂你間屋門口嗰條走廊污糟邋遢，行過都驚你踩屎嘅，咁你都掃一掃個門口啊，即係清一清個門口，鋪張紅地氈先請財神過嚟送錢俾你啊嘛，大佬係咪先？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招財就即係之前我講過啦，招財幾多部曲嗰個你自己睇翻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就普遍都係用一啲叫做上壇嘅方法去做，而個效果我都覺得係好快嘅，好快。唔係我自己一個，我幫人做佢人哋嘅反應嚟，唔關我事。我都睇到佢哋係有 feedback 係話快。當然我唔係叫你哋揾我做，即係我意思有啲咁嘅效果。咁但係喂，咁做咩要整呢個牌啫？係咪先咁樣做招財咪得咯？使咁煩咧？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喂，你去吹嗰啲咩五鬼又好，五型兵馬又好啊，趙元帥5路財神又好，你一個普通嘅凡間普通嘅小朋友小子，你點樣整啊？你揾5路財神聽你知，第一你都發神經嘅，你去拜財神殿人，你都未必聽你講啦，係咪先？咁一定要揾個法師去做，或者揾啲叫做神功弟子，有一個叫做有令嘅喺手嘅，先可以有辦法去令到財神爺肯幫下你啦，唔好話叫做行令喝令佢，唔係即係叫做起碼叫喂
照完稅，可唔可以揾你啲馬仔幫手借個錢嚟使咁？即係起碼你都揾個法師幫你寫對疏文啦。如果唔係邊度可以有人聽到你講咧？咁但係呢啲就唔使啦，因為咧泰國佛牌呢個咧就基本上阿龍坡拉架咧，我成日驚噏錯咗龍坡架咯。龍坡拉架呢啲咧，佢本身有法術牌嚟，我唔係 sell 啊，因為我冇 commission 啦。我覺得佢有一個幾過癮嘅嘢咧，就係咧，因為我哋一般頭先所講驅動五鬼係需要用有法師、有職銜嘅法師、有職級、有受職嘅法師先可以用到嘅。咁如果你話一般嘅普通人，我又話大佬我已經窿㗎啦，大佬冇錢，你再揾個法師做個招財幾千蚊咁樣咁 Q 貴，我點啊？我都冇錢，仲何來有咁多錢去搞呢啲嘢咁樣？咁所以我就衍生咗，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聖物，因為我覺得佢個店主講咧，即係我睇翻官網㗎咋嚇。佢話佢嘅用法上咧，其實好簡單嘅，佢就係咧，只要咧將佢呢個聖物擺喺你屋企嘅財位，其實你戴住我唔知得唔得喎，我冇留意喎，即係嗱我穿咗繩我冇戴過，我純粹就係擺，我請完翻嚟就擺喺度，我仲要唔係擺喺財位，擺喺壇度嘅啫。即係佢就話擺個財位就可以啦，跟住咧就擺喺財位咁樣可能敲。跟住咧，祈請五鬼咧就幫你咧，即係吹下財啊，搬運啲財過嚟你屋企咁樣話搬俾你咁嘅意思。咁咧呢個方法我覺得咧就變咗佢唔需要揾嗰啲咁樣嘅法師去做咯。我唔係想自己打爛自己嘅個飯碗，但係個問題係有陣時有啲人咧真係冇錢啊嘛，係咪先？工又冇，而家經濟又唔好，大班又話執笠咯。咁大佬一間再執多幾間，幾多人失業啊？係咪先？咁仲要整多嗰啲咩1萬幾千蚊嘅法事去做，或者係整嗰啲咩啊？一間又話整個嗰啲咩牌啊，3幾萬嗰啲，哇都冇錢啦，仲要請呢塊牌好平啫嘛，1000蚊啫嘛，1050咋。咁我覺得呢啲就變咗係可以一事無妨咯，就算啦，我相信衰啲講句，佢幫你招翻個牌價都好啊，咁你都唔使俾錢啦，係咪先？即係我覺得有感覺啊，即係唔知點解我請泰國佛牌有樣好奇怪嘅嘢㗎，我請幾多錢嗰啲錢咧，永遠都翻咗嚟㗎啦。即係我請泰國佛牌未試過自己俾錢咁滯嘅，係永遠都係咧，你3000就佢又會俾翻3000蚊，你5000就俾翻5000蚊，你唔知點解好神奇，永遠都係咁樣嘅。即係可能呢啲咧神明就咁樣安排俾你搶我好多俾翻你，因為你呢塊牌始終咧唔多唔少，雖然牌商係收咗錢嘅。但係師傅做呢塊牌出嚟，始終佢都係唔多唔少有一部分係攞咗去做起廟嘅。咁你其實都係做緊一件善事嚟嘅，即係雖然係一件自私嘅善事，但係起碼叫做咧你都為自己，但係背後個錢咧都唔多唔少有少少係去咗做一啲善事啦。所以就我覺得都係可能咁樣啲神仙咪俾翻啲你咯。咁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咧有兩個情況，第一個咧就係有啲人會問，喂，五鬼其實咧五鬼去催財咧會唔會衍生咗一個因果嘅問題？呢個係一個好多人都會問，因為咧你一聽到五鬼咧就會覺得佢係嗰個叫做咩冇王管㗎嘛。咁頭先所講，因為佢呢個唔係真有五鬼喺度啦，佢只不過純粹一個可能招財嘅法門，只不過係俾你擺喺屋企一個財位啫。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哋如果唔係揾法師去做嗰啲催財咧，法師嘅催財咧就唔需要講因果嘅，因為唔係話唔係呢個宇宙唔需要講因果，而係你冇咧，佢催乜都催唔到嘅，催極都催唔到嘅。咁法師就會同你講，你要安排，首先你就要頭先講啦，掃乾淨你屋企門口，掃乾淨你啲阻擋你財運嘅嘢，跟住咧就再幫你補一補財，補完財之後先再同你催。呢啲咧就基本上係最低，即係叫做我師傅嗰陣時話呢啲係基操嚟，已經係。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基本上，如果你話呢個都已經係撇除因果，因為你冇都冇咯，咁你何來有因果啫？佢根本上你個因都冇，所以佢就冇果嘅。咁所以如果法師幫你處理咧，基本上法師就幫你處理咗你個因果咁滯嘅，叫咁滯啦嚇，叫基本啦。咁但係呢個牌咧，我唔知喎，但係我覺得佢唔會，起碼佢唔係一種咧係亂嚟嘅，即係佢唔係走去偷，唔係走去搶嘅，純粹可能幫你搬下啲你日後嘅財運過嚟，或者係搬下啲財氣，或者幫你去通順啲你身邊周圍你啲阻撓你嘅嘢嘅一啲財運咁樣，佢先幫你打通咗一啲嘢。咁你都要努力嘅，唔係話坐喺度請一塊牌擺喺個財位之後硬腳日日等錢嚟咁啊，唔好諗啦，藉住啲煙喺度等錢，唔好諗，冇呢個世界冇呢啲不勞而獲嘅嘢，即係唔好諗住請塊牌之後攞去買六合彩你輸硬啊！我同你講必定輸硬。
咁好啦，跟住咧，但係有一個問題啦。頭先講完有冇因果之後，就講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店呢個店主我覺得好笑喎，即係唔係？我覺得係個師傅問題嘅。阿龍波拉解應該窩心啲啊嘛，窩心啲咩咧？喂，你同人講，我請嗰塊牌翻去，擺個財位敲下去，祈請佢五鬼幫你招下財。阿師傅，但係財位喺邊先得㗎，大佬係咪先？可唔可以講個財位喺邊啊？可唔可以教啲善信？我唔知屋企嘅財位喎，邊度係我屋企嘅財位啊？咁你都冇同人講，咁嗰啲人就會拗頭啊！咁我請咗食物之後唔知擺喺邊咁樣，咁所以咧就要講今次就想講下咧財位啊，起碼你都要識揾個財位係點揾啊！咁啊整張圖大家睇下先啊！呢張圖咧就係一個我都唔知邊度嚟，又唔記得咗呢個係邊度嚟嘅咧？呢張圖我唔記得咗，真係唔記得咗。唔好理佢啦。總之呢個 floor plan 咧就係睇翻咧右上角咧就係間屋嘅入口嚟嘅，入口個門口啦，走廊入嚟啦。咁啊，跟住就玄關一條小巷仔，一個玄關仔，跟住咧就係已經係個廳嚟㗎啦。咁咧，如果一般嘅人咧，如果你唔係以玄空飛星或者你唔係揾師傅去睇你間屋咧，基本上你就唔會有呢個圖表呢個圓圈咁嘅物體嘅，所以你就抹咗佢，唔需要理咗呢個圖表呢個圈㗎啦。純粹咧就係睇一個我哋叫做咧家宅裏邊咧有一個財位咧係一個叫做我哋係最基本會係容易理解嘅，就係我哋門口嘅對角線。咁點解要門口嘅對角線？因為門口直衝咧就叫漏財啊嘛，即係門口嘅直對住嗰條線咧，就基本上你門一開嗰股氣係直衝，氣係唔會轉彎，除非你整咗啲屏障啊，整咗個櫃啊，跟住咧好似賴布衣嗰個咧咁樣啊，即係整咗個海咩嗰隻靈龜唔知點樣咁樣左轉右轉先會轉。如果唔係，基本上氣就一開門就砰一聲直出嘅。咁如果你喺門嘅正對住咧，咁道氣就直衝咧，咁啊基本上嗰啲漏財㗎啦。咁所以咧，通常咧財位就喺我哋門嘅對角線嗰個位咧，就因為佢冇辦法即刻直衝走嗰個位咧，最聚氣唔係好散嘅嗰位就喺個位沿住一個漩渦咁樣停喺嗰個地方就聚住個氣喺度。咁呢間屋嘅聚氣位喺邊度咧？第一個位咧就喺個廳嘅啱我圈一圈俾大家睇，就係一個佢嘅對角嘅一個近住個房角落頭個位嚟嘅。第一個位係對角，但係呢個咧都唔係一個最完美嘅對角線，但係因為有陣時可能有啲人會話我唔想擺房，我中意擺廳啊，因為我想成家人都有招財咁樣，或者我擺風水擺成家一個家宅咁樣。咁我擺廳，因為客廳係全家人嘅環境嚟㗎嘛，唔係個別某個屋企成員嘅環境，所以咧可以擺客廳呢個地方。而另外一個財位咧就係入到嗰個主人嘅主人房裏邊啦。主人房咧嗰個最角最邊個角落頭圈翻俾大家睇下，呢個對角線咧就係成間，其實咧呢個位係成間屋又或者係呢間房嘅對角線嚟嘅。咁呢兩個財位咧係如果你問我咧，即係老實講句咧，不過而家仲買唔買到咁多我唔知啊，擺兩個咪算咯，係咪先？你揾嗰啲乜名啊？睇完風水買過嗰啲乜鬼嗰啲乜鬼嘢開光咩開光蟾蜍啊，開光貔貅啊，都唔知呢個價錢我同你講。呢個起碼你都有師傅知道乜嘢師傅裏邊有啲乜嘢咩年份開光，起碼有晒資料喺度啊嘛，先冇人點你啊嘛，唔會話整咗個嗰啲唔知蟾蜍都唔知點開光，我都唔知點樣用咩方法開光啊嗰位師傅。咁啊，所以咧。咁啊！如果你話喂唔係我擺一個，咁你中意擺房又好，擺廳好，你自己選擇啦。如果你話擺是但兩個都唔介意嘅，咁你揾人睇得風水都唔爭在，咁咪擺兩個喺度都 OK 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個人覺得嚇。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好簡單咧，就係講緊咧就如果你話喂巒頭呢樣嘢咧，就巒頭有樣嘢咧就有好有唔好嘅，因為巒頭咧就係佢不變㗎嘛，因為佢基本上咧。你搬咗入間屋，除非你剝咗埲牆嘅啫。如果唔係，或者你唔知點解手多真係改一道門啊，或者唔知點樣整一啲咩嘅啫。如果唔係，基本上個巒頭喺呢間屋嘅內巒頭係不變嘅，唔計嚇將軍澳嗰個咩日出康城嗰度剝嗰埲牆嗰啲唔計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喂我想擺啲急啲嘅，因為你巒頭不變咧，但係相對巒頭不變嘅氣咧就會比較慢啲嘅，因為佢係巒頭咧就係一個好長遠。基本上你擺咗落，你唔需要理佢啦，由佢喺度啦，由佢你直到佢發咗毛你都唔記得㗎啦，咁啊由佢嘅啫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想快啲喎，可唔可以有啲快啲咁啊？唯有擺一個叫理氣，理氣點擺咧？都唔使理呢個原表，只不過係講一個咧，基本上每一年大家走去買本嗰啲乜鬼嘢
嗰啲咩風水書咩嗰啲流年八字嗰啲書咧都睇到㗎啦嚇。今年嘅財位正東位，正東位喺邊震卦？震卦咧就喺呢間屋嘅喺個廁所度喎，嗰個係咪廁所嚟㗎？睇下先，廁所同廚房位咁上咯，咁都可以嘅，擺個震卦位，即係擺個九子位啊，九子喜慶星位啊嘛，呢塊牌都紅紅地色啦，係咪望落都 OK 嘅嚇。即係因為同埋呢啲聖物冇，即係佢五鬼咧，佢五鬼用五方嘅嘢咧，佢亦都包含咗五行啊。所以基本上佢擺嗰度咧，佢都 OK 嘅。你咪擺個震卦位，擺廚房啦。如果你哋屋企度到個，除非係嗰個震卦位跌咗落嗰個廁所度啦，即係今年嘅正東位跌咗落個廁所，咁啊唯有你就擺即係叫做擺巒頭位咯，或者係再唔係咧就叫做退而其次就擺翻叫做八白左輔星啊，即係上一個財星。不過嗰個廢廢地嘅嗰個叫左輔星，即叫扶下咯，好過冇咯。咁嗰個喺坤卦位咧，就坤卦叫西南位啊嘛。咁又可以自己喺呢間屋嘅西南位都唔係咁好啦，就係間門嘅直衝啊嘛。所以就反而呢啲位有陣時咧，飛星有飛星嘅急，但係飛星咧就要就你間屋裏邊嘅成個巒頭可唔可以擺得到？如果擺唔到，你基本上擺落都冇意思。呢個位擺佢本身因為呢個坤卦位係擺人緣，係咯，一仔嚟噶嘛，一仔擺人緣，所以咧呢個就變咗佢唔係招財。咁如果你話好似頭先所講啦，擺巒頭擺到就擺巒頭，想快啲啊擺利器，擺利器但係擺唔到，咁啊唯有擺翻巒頭，咁啊即係個個家庭上嘅間隔啊、風水啊方向都會唔同，所以咧買一個聖物其實真係唔係咁簡單，即係賣一個聖物真係唔係咁簡單。買一個聖物同人講擺個財位又得，咁啊師傅財位喺邊先得㗎？你都講講啊，係咪先？唔好叫人哋點講，即係一係就跟跟本書俾人哋係嘛，跟本嗰啲咩流年風水嗰啲書俾人哋，或者你整張表咯，整張表俾人哋都好啊，整張表啊，今年嘅財位喺正東，咁你咪跟咗個牌你擺正東位啦，正東唔得啊，擺西南位，咁起碼個客都有個選擇地會，原來嗰度係財位，咁起碼都得個知字咯，即係得唔得另計，起碼得個知字先啊嘛。咁所以咧講埋最後呢個，我點解我話有陣時咧？我哋中國傳統咧，呢啲符啊，即係我哋叫護身符。中國傳統護身符就一條符加朱書或者墨書，寫完之後，敕完之後就最多等多兩滴嗰啲咁樣嘅香灰落就算㗎啦嘛。但係咧，泰國呢啲護身符、呢啲招財符咧，我就覺得佢有樣嘢咧，就係叫做佢起碼人哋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我哋真係我都好想學下，即係點樣去揾到呢啲嘢，其實都拗教啊。因為咧，佢哋去做呢啲嘢咧，就係需要好多一啲關於佢裏邊意象上或者意境上嘅嘢，都要有呢啲嘢喺裏邊咧，先至係比較合理地可能圓滿件事咁樣。佢黑色呢粒咧係一粒咧嗰啲中藥鋪啊，中藥鋪嘅算盤嚟嘅，啲收錢啪啪啪計算幾多錢，幾多一錢幾多錢啊？而家買咗幾多兩咁啊？收幾多錢啊？得計完數之後咧，隔離有個貓頭鷹近排泰國啲聖物好多時見貓頭鷹嘅喎，好多師傅都喺個聖物後邊加貓頭鷹，尤其是催財嗰啲啊。因為貓頭鷹係夜晚獵食嘅動物啦，咁佢都啱嘅個意象，即係你日夜都揾到錢啦。或者有啲專係夜晚工作嘅人士，即係唔係一定係嗰啲特種行業嘅，有好多人夜晚工作㗎嘛。其實真係有好多夜晚工作嘅人啦，咁都要啦。有條精軸咧攞精軸招財啦，好多時都會啦，比較容易啲去叫做適應環境啦嚇。咁跟住咧就葫蘆啦，佢仲要一對添喎，一對葫蘆啊，金銀葫蘆啦。咁有啲招財符啊，嗰啲 something like 都好多呢啲，全部都係牽涉咗一啲有意境上嘅嘢。仲有粒飾啊！佢話咩幸運色咁啊，你唔好理啦。總之有粒色仔咁啊，肯定代表賭錢啦，係咪先？即係一啲橫財啦、夜間嘅財啦、正財啦，吸一啲正財都有晒喺度。咁變咗可能佢五鬼呢個方法咧，一種法術上嘅聖物咧，就會變咗可能。我覺得咁樣就比較圓滿。如果我哋中國傳統嘅五鬼咧，就真係要派五鬼去催完一次財，攞完啦跟住咧，咁佢就報到搞掂收工，咁佢走咗啦。咁但係呢啲可能長期擺喺度咧，當風水嘅，我覺得呢塊牌係一個風水聖物嚟嘅，唔係一個你帶喺身，即係我覺得你可以帶嘅，我諗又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俾我，因為我而家就咁擺屋企嘅，我就冇帶，見到穿條繩嘅，但我冇帶。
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風水聖物，可以俾你哋擺風水嘅一樣嘢，所以我好想介紹俾各位網友。不過而家唔知仲慢慢賣唔賣到，因為始終我相信佢做得唔多。因為如果佢講呢粒嘢係嗰個叫做中藥鋪嘅咩算盤，你一個算盤有幾多啫？個師傅卜晒成個算盤，就算你一粒算盤子1開3啊，你都係有限啫，係咪先？咁你有幾多個算盤子俾你做到呢嚿嘢？所以呢個聖物咧，就我覺得係一個幾得意嘅聖物，所以想介紹俾大家啊，同埋分享下點樣揾財位咁樣。咁好啦，呢節傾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個下一個 topic，係咁多，拜拜。